呀呀，心情好，連個天氣都係特別好嘅，哪怕今日係暴雨天，出門都係有太陽㗎。今晚就帶住我哋個寶貝女去，唔使帶住弟弟咧，心情咧都開心啲，都騰空翻一隻手咧，愛嚟拎手袋嘅。你睇下 Peter 咬個香口膠都認仔嘅。笑容係壓不上來的，也不能壓的。係，即係咧，我係覺得悠悠係真係好幸福嘅。佢暑假嘅每一日，佢嘅父母都係陪住佢上大。佢呢個暑假係真係，尤其是今年，因為弟弟係會翻足成個暑假，所以佢係會霸佔咗佢嘅父母全程嘅。悠悠拎住嘅咧，就係佢由日本帶翻嚟嘅禮物，俾自己嘅禮物。因為由於出邊落雨，突然之間狂風暴雨。咁我咧係唔需要帶遮都得，但係佢要。快啲包回走，家姐都包回晒。帶兩隻。你個袋唔使啦。得咧 M+ 咧就最適合咧一家三口嚟咁帶弟弟嚟，點解咧？因為首先門票咧一家三口咧係400蚊嘅。Just me. Trees lean over green, like a passing dream. People fade in sound, but we stay grounded. Water keeps its pace in a gentle space. 好玩到悠悠要再整多一個布丁嘅。Riverside walk tonight, everything feels right. No rushing, my mind just drifting time. Riverside walk, we 喺呢度你仲可以盡情咁樣破壞，盡情咁樣做啲爹哋媽咪唔俾你做嘅嘢。你掉垃圾，即係用掉垃圾嘅力掉上去，成功掉咗2個，跟住姐姐即刻跑一跑，輕你啲啊，輕你啲啊。1, 2, 3, 4。指一勁啊！高手過招，我唔係高手。喂，你平時唔係單手拎尖聽好型嘅咩？有冇賴我啊？睇下見唔見到上面嗰張紅色都係咁字啊？唔係我啊嘛！哎係喎，唔係你喎，係喎。開心嘅時間咧過得特別快嘅，又係時候咧要去接弟弟放學啦。